親愛嘅長康弟兄姊妹，用呢個網上嘅錄影同大家分享今日嘅講道。打風啊嘛，因為咧啱啱陳牧師就帶話俾我，聽日咧可能打風嚟唔到講，要用上網嘅預先錄製嘅方法。係嘅，都明白，即係風雨係好難料。讓神咧都幫助俾我哋都能夠透過呢啲網上嘅方法繼續嘅去親近佢。今日同大家分享呢一段嘅聖經，耶穌嘅一段嘅教導，即係希望正話主席有帶大家有讀過下啦嚇，我諗都係好熟悉嘅一段嘅聖經啦嚇。咁耶穌咧教導我哋新舊嘅，即係用衣服啦、酒啦嘅比喻啦，去講一個新嘅生命同埋舊嘅生命係點樣嘅。即係能夠去協調得到咧，知唔知呢啲係咩嚟㗎？油炸鬼其實係油炸鬼嚟嘅。點解用油炸鬼咧？因為我就諗起我要講呢篇道嘅時候咧，其實即係我以前應該係參加過一次嘅一啲嘅教會嘅靈會咁咧就呢個教會嗰啲即係去嗰啲唔知係夏令會咁樣啦，係即係好多都係啲信咗主好多年嘅基督徒嚟嘅。咁咧佢哋嗰個嘅題目我就唔記得咗啦，但係好深印象咧就係佢整咗一嚿嘅油炸鬼，即係通常我哋咁細嚿㗎嘛，佢整咗好大嚿嘅，即係一個主題嚟嘅。佢話係即係佢個靈會嘅主題即係咧即係我諗有少少諷刺啦，就係基督徒咧做得耐咗咧，就會好似啲油炸鬼咁樣啦。我記得佢用個字咧叫做老油條，即係會變成咧好似老油條咁樣嘅基督徒即係唔脆啦，腍啦但係咧油膩膩啦，咩都即係過晒時啦咁樣。唔知咧你做咗幾耐嘅基督徒或者唔知你信主嘅年日有幾長或者幾短？希望我哋咧都唔會成為咗一種老油條咁樣嘅基督徒。耶穌基督佢都好清楚我哋嘅生命，即係如果唔更新嘅話咧，隨住時間嘅過去咧，我哋有一日都會變成咗老油條一樣。不過耶穌唔知啦，嗰個年代可能冇油炸鬼啦佢就用咗另一樣嘢去比喻。佢咧就用咗啱啱讀呢段聖經嘅有兩種嘅物件啦，一個布一啲新嘅布縫喺啲舊嘅布上面，一啲新嘅酒倒落一啲舊嘅皮袋裏邊，咁樣去形容我哋嘅信仰要點樣嘅歷久要常新。希望今日呢篇道都會咁樣提醒我哋啦。其實呢一段剛才讀嘅聖經咧，都係有呢三個嘅段落嘅啫。第一個段落咧就係講耶穌去呼召呢個嘅馬太，一個稅吏啦。咁呼召咗佢之後，就同佢一齊去食飯，咁一個段落啦。第二個段落咧就係當時嘅法利賽人，佢咧就睇唔過眼耶穌同呢啲稅吏或者罪人去食飯啦。咁咧就問做乜你要咁樣唔去禁食咁樣，即係彷彿咧即係唔食飯就一定要禁食嘅咁樣。咁跟住耶穌就講咗呢一個新嘅同舊嘅係唔匹配嘅呢一個嘅比喻出嚟，或者我哋逐句逐段咁樣去研究下耶穌喺背後想講俾我哋聽一個咩嘅真理咧。其實呢個新舊報都係對照翻啦，上文即係呼召馬太同佢一齊食飯，同埋呢啲法利賽人對佢嘅質問。而
即係其實啲法利賽人都唔係無端端提出呢個唔禁食嘅問題嘅，佢提出呢個問題其實都係針對耶穌好似咧即係中意宴樂喎，中意玩喎，中意吃喝玩樂食飯喎咁樣，咁即係去同呢個嘅馬太去食飯。或者佢哋都了解啦，邊個係馬太啊？其實就係耶穌嘅一個嘅門徒啦。喺佢係猶太人嚟嘅，喺佢未跟隨耶穌之前，佢係一個嘅稅吏啦。即係當時我哋都知道啦，稅吏係負責對嗰啲猶太人去收稅，收咗咧就去俾即係統治嘅羅馬人，所以咧呢啲嘅稅吏咧從來都唔得人心，或者係人人都唔中意佢嘅，即係甚至咧即係做親稅吏嘅，我哋諗起都係一啲嘅有罪嘅人咁樣。咩罪啊？稅吏嘅罪就係第一，佢背叛自己嘅同胞啦，佢幫呢啲羅馬人去收稅。佢亦都係壓制啦，唔單止係收啦，佢而且咧即係會收多壓制自己嘅同胞去多收呢啲嘅稅款。馬太就冇講，如果你有睇撒該啦佢都有講即係收多咗人嘅稅幾多幾多即係似乎咧都係一個常規嚟㗎啦。而且咧即係因為人人都唔中意佢啊嘛，咁排擠佢咯。佢咧呢啲人咧就唔會可以入得到聖會堂嘅，唔可以入聖殿嘅，因為咧認為佢係不潔，咁即係不潔不能入聖殿，人成長期都唔去聖殿，唔去到會堂，就更加即係不潔啦，係咪啊？即係同當時嘅其他嘅猶太人分隔，即係俾人覺得佢係一個嘅罪人。我想講嘅其實教會都係咁樣嘅，唔知你有冇咁嘅感覺？即係我哋返到教會裏邊咧，都會有好多唔同嘅人，都會有好多嘅即係同自己唔同，或者嚟自五湖四海，即係不同嘅地方嘅人，你會唔會咧都會判斷咗有一啲人咧係有罪嘅，即係唔好嘅？或者係咧，即係唔能夠或者唔啱信耶穌嘅，信耶穌就唔可以係咁樣嘅。即係喺我哋嘅潛意識裏邊，可能喺我哋都會覺得，其實有啲人咧真係唔適合或者唔會信耶穌嘅。唔知你有冇覺得咁樣？佢食煙嘅，即係食煙嘅人就唔可以返教會㗎啦，或者係。即係喺教會裏邊嘅人係唔會食煙嘅，唔知你有冇咁樣嘅即係咁嘅感覺？當然啦，即係我哋而家返到教會，我哋唔會見到有人食煙啦，係嘛？但係咧都即係喺你嘅心目中咧，有啲人係唔適合返教會嘅。食煙啦，講粗口啦，冇文化啦，賭錢啦，包二奶啦，即係呢啲可能係啲基層啲係嘛，或者調翻轉即係好有錢嘅富豪啦、博士啦、高官啦，呢啲人咧都唔會返教會嘅，佢哋唔會信耶穌嘅。即係或者即係而家唔知你身邊會唔會接觸一啲咁樣啲黨員啦、無神論嘅人啦，或者係佢拜好多神佛嘅人啦，就喺你身邊接觸有啲咁嘅人。你都會咧喺你嘅心裏邊，你會覺得呢啲人係唔適合或者唔會信耶穌嘅。耶穌點樣睇咧？即係耶穌點樣睇呢啲人咧？喺第17節裏邊咧，耶穌就話：耶穌聽見就對他們說，健康嘅人用不着醫生，有病嘅人才用得着。我來本不是召義人，乃是召罪人。點解咧？我正話用呢個題目叫做，即係當我哋信咗主越耐咧，我哋會變成咗好似老油條咁樣。因為或者我哋返到教會，個個都已經信咗主啦，
已經咧即係病好咗啦，或者用耶穌嘅即係字眼就係即係我哋唔覺得嗰啲有病嘅人需要耶穌嘅，嗰啲冇即係可能我哋身邊都係變成一啲正正常常嘅人。我哋唔食煙，我哋唔講粗口，我哋唔會賭錢，我哋已經變成咗咁樣。但係其實耶穌唔係咁樣講，佢話就係正正呢啲咁樣嘅有病嘅人先至需要耶穌需要醫生佢嚟係要召呢啲唔係冇問題嘅人，佢嚟係要召嗰啲罪人，天生人哋都覺得或者你都覺得佢唔會信耶穌，佢唔適合返教會嘅人，呢啲正正就係耶穌佢要去呼召嘅人。諗下會唔會當你信主越嚟越耐嘅時候，你變成咗好似呢啲法利賽人一樣，你對於身邊嘅人已經咧冇咗耶穌咁樣嘅感覺或者係睇法，判斷咗一啲人佢哋適唔適合，能唔能夠去接近耶穌咧？我記得咧喺我即係葵芳牧會裏邊咧，我哋都有去附近一啲嘅老人院去探訪啦，好深印象咧喺探訪裏邊咧，我曾經都帶過有2個嘅伯伯信耶穌，呢2個伯伯咧就即係第一嗰個咧就係2個都過咗身啦，第一嗰個咧就好細粒嘅。唔多講嘢嘅，即係後尾我先知原來即係啲人唔中意佢嘅，因為咧佢好脾氣好暴躁嘅，喐啲都會同人打交啊，即係都會喐手啊咁樣。但係好奇怪，即係我哋同佢分享福音，佢又即係第一次就其實我覺得應該係第一次同佢分享福音，佢就願意接受相信。後尾即係仲返到嚟教會，又接受洗禮，不過後尾咧都過咗身。即係我聽返喺佢身邊，即係佢嗰啲院舍有啲義工啦，嗰個義工嘅男仔都同我講話即係呢個伯伯佢信咗耶穌之後咧，好大嘅改變。即係以前鍾意打人嘅，佢後尾咧有一次入醫院咧，就因為佢俾人剝穿咗個頭。佢話好奇怪，佢冇還手，即係一啲都即係同佢以前好唔同嘅，即係以前可能已經打返咗人啦，嗰個入埋醫院都唔頂，呢次係佢入醫院俾人剝穿咗個頭，咁冇還手，咁就咁樣逆來順受。聖經都係咁樣話啦，係嘛？佢即係人人都會有啲唔同嘅病。但係耶穌就係要嚟醫治人嘅病，同人關係唔好嘅病，脾氣暴躁嘅病，即係打人嘅病，神都會醫治。或者用人嘅眼，即係咁脾氣暴躁喎，唔適合信耶穌。但係後嚟佢真係願意信，願意改變，呢個係其中一個。第2個伯伯俾我印象仲深，就係咧，我記得我探咗佢咁耐咧。從冇聽過佢講一句説話嘅，即係佢可能身體都係即係中風嗰啲啦，即係講唔出一句完整嘅説話嘅，即係冇辦法同人溝通，講唔到嘢。不過還好佢有太太啦，係嘛？佢太太即係都鼓勵佢或者係了解佢多啲，咁一路繼續有探佢，去關心佢，同佢一齊即係讀聖經咁樣。即係佢後尾都相信主，即係亦都有床邊咁樣為佢灑水啦。從人嘅眼裏邊去睇，嘢都講唔出，信咩耶穌啊？點樣信啊？唔可以信啊，或者好難去信啊咁樣。但係耶穌就話佢嚟係要醫治人嘅病，佢嚟係要呼召嗰啲有病有罪嘅人去相信佢，讓我哋都唔好變成老油條，讓我哋都即係唔好用我哋固有嘅眼光去睇身邊未接受神嘅人。
法利賽人咧跟住就去話耶穌，佢話點解你唔即同嗰啲馬太呢啲罪人接觸啊？點解你唔去禁食啊？咁樣啊，其實咧喺舊約裏邊咧，對人嘅禁食嘅要求只係有一日叫贖罪日啊，係喺當日裏邊去禁食嘅啫，象徵我哋向神謙卑啦，向神獻祭啦，同埋為我哋自己嘅罪去哀慟啦。我哋都係好好嘅操練嚟嘅，不過就唔係日日啊。後尾咧到法利賽人嘅時候咧，佢哋變成咗差唔多一個星期2次啊，喺路加福音嘅記載啦，係嘛？自然法利賽人佢話我一個禮拜禁食2次啊，凡我所得的都捐上1/10啊，變成咗咧一啲枷鎖啊，或者人變成咗人嘅枷鎖咁樣。唔係嘅，信仰唔係咁樣要求我哋變成枷鎖嘅。信仰點解會變成咁咧？當一個人信得越耐，我好似話變成一個老油條嘅時候，點樣去表現自己嘅信仰啊？就係咧禁食，可能係一種嘅做俾人睇嘅嘢。禁食嘅時候，佢都唔係匿埋啦，係嘛？耶穌話你最好閂埋房門，匿埋喺屋企裏邊自己禁食啊，自己禱告啦咁樣。但係佢哋就唔係啊，佢哋將呢一啲嘅屬靈嘅操練變成咗一種做俾人睇嘅表演。今天我諗呢段聖經都提醒我哋，希望我哋唔好變成老油條嘅嘢，就係一種將我哋一啲信仰嘅嘢變成做俾人睇嘅嘢。嗱，今日我哋冇得返教會啦，可能冇得返教會，冇得去唱詩啊，冇得去敬拜，冇得喺教會裏邊去禱告啊，我哋唔係將呢啲變成一種表演啊，可能我哋信得越耐，我哋就會越純熟啊，唱詩歌好大聲啊，祈禱嘅聲音好大啊，好長，好激動激昂啊，如果係發自內心嘅，我覺得係好嘅，但係可惜有時我哋變成咗一種做俾人睇嘅表演，好似法利賽人1星期2次禁食一樣。耶穌話唔好，我哋唔可以變成咁樣。除咗做俾人睇嘅時候，更加進深一步嘅就係睇人哋有冇咁樣做，係嘛？法利賽人佢而家就係睇你冇做喎，我日日1個星期2次禁食，你咧就耶穌去馬太屋企宴樂，佢以咁樣去睇耶穌究竟有冇遵行啊，或者佢係咪一個屬神嘅人？今天我哋有冇咁樣咧？都係咧睇其他身邊人有冇做一啲嘅禱告返教會侍奉佢有做咁啊好，佢冇做你又有問題啦咁樣。有好多咧睇唔出嘅，不過有時咧有時我哋教會嘅傳統就比較好啲，我哋咧都會係奉獻，我哋都唔會咧點講記名，或者唔係唔會好顯老咁樣去俾人哋做比較咁樣。但係奉獻希望唔知你有冇諗過？我點解我要奉獻嘅咧？聖經咧就話究竟我奉獻係奉獻1/10嘅奉獻啦，抑或係奉獻甘心樂意嘅奉獻咧？咁樣一個做俾人睇嘅信仰係嘛？咁咪照1/10咯，係嘛？照做掉錢落個奉獻袋咯，係嘛？都奉獻落去啦咁樣。
第一個唔係嘅，唔係做俾人睇嘅基督徒，我哋就會從心裏邊嘅去每一次我哋放奉獻去回應神，都會咧發自你嘅內心神俾我有咁多嘅恩典，我願意咧甘心樂意嘅奉獻更多，或者我真係缺乏嘅或者真係冇嘅，神咧都會睇得見，係咪就係甘心從你嘅樂意裏邊去奉獻出嚟咧？所以希望咧，我哋唔好變成一個老油條，我哋咧要就算信咗主幾耐，我哋都要咧係發自內心嘅咁樣去進行，咁樣去行出每一樣即係對神嘅回應。呢個正正就係耶穌佢最後嗰個總結裏邊想講嘅。佢話咧，我哋要好似一種新嘅生命咁樣佢用新嘅酒用即係新嘅布因為咧即係啲酒會發酵啦，係嘛？即係如果你放喺啲舊嘅皮袋裏邊咧，呢啲新嘅酒咧就會逼爆嗰個嘅袋嘅即係新嘅布同舊嘅衣服你縫上去咧都會裂開帶壞咗嗰件嘅衫，都係咧唔能夠去做到嘅。神希望我哋有新嘅生命而且咧呢個生命咧係發自內心嘅生命即係當你面對人即係面對一啲未信嘅人，你要有新嘅生命去睇見神嘅力量點樣去幫助，點樣去改變人當你信咗主越嚟越耐，好多嘅屬靈嘅操練都仍然嘅係發自你嘅內心裏邊嘅咁樣去即係帶出嚟，而唔係咧只係做嗰個舊有嘅表面嘅工作。所以耶穌就用呢種新布新酒嘅比喻咧，去形容我哋呢啲基督徒虛舊迎新即係信主越耐，我哋會越嚟越舊噶啦，我哋一定會舊嘅，係嘛？即係10年、20年、30年、50年，點會唔夠咧？但係我哋裏邊嘅生命要保持嗰種嘅新嘅力量，用耶穌嘅眼睛去睇身邊嘅人睇每一天你做嘅事，呢個先至係有新嘅酒同埋新嘅即係布嗰個嘅正義喺度。所以總結呢一篇嘅講章，我覺得佢會提醒我嘅就係接納人啦，係嘛？用耶穌嘅眼去睇，接納所有嘅人，同埋你嘅信仰係發自你嘅內心咁樣去行出嚟嘅。無論你嘅奉獻，無論你嘅禱告，無論你嘅禁食，無論你嘅侍奉，都係咧發自你對神嘅即係真誠嘅內心。神就話就好似新嘅酒、新嘅布一樣，即係蒙神嘅悅納嘅。希望都即係雖然啦，今日都係風雨交加嘅一天，都係咧即係俾我哋能夠去學習神嘅説話。